大家好，我係火姐，歡迎嚟到我嘅馬拉火姐頻道。咁我身邊咧就有 Dr. Jennifer。咁 Dr. Jennifer 係邊個咧？哇，來頭唔少啊！咁佢係我哋 Malaysia 馬來西亞呢邊嘅 Chartered Accountant 啦，同步咧又係 Chartered Company Secretary 啦。咁佢亦都係我哋 CAS Consultancy 呢間公司嘅 Founder 創辦人，一個非常之年輕、貌美又專業又有經驗嘅 Company Secretary and Accountant。Thank you 火姐嘅介紹。Hello， 大家好，我係 Jennifer。咁呢一集咧，點解會有 Dr. Jennifer 喺度咧？咁當然啦，火姐係要 share 嘅咧，一切咧都會關於呢個稅務嘅問題啦，亦都係收集咗好多平時我哋啲客會問嘅問題啊。OK，Jennifer 第一個問題要問你㗎啦，就係 OK，我哋好多外國嘅朋友咧，都好想知道喺乜嘢情形之下，佢哋需要喺馬來西亞邊報稅咧？喺 Malaysia 嘅 income tax 入邊咧，總之你喺 Malaysia 有收入，咩收入咧？打一個比喻，你有租金收入啦，或者係你喺呢度有 employment 收入㗎，或者呢度有 business income 啊。總之你喺 Malaysia 有收入嘅話咧，你就愛報 Malaysia 嘅 income tax 咗啦。你講到有收入啊，咁我另外想問你另一個問題咧，就係我放錢係定期。都有利息啦，咁我買基金、我買股票都係收入啦，咁呢啲需唔需要報稅咧？喺 Malaysia 咧就冇 capital gain tax 嘅，所謂呢啲 investment income，for example 你係 FD 啦，或者係你有收到呢啲 interest income 啦、dividend 啦，或者係你 share capital market 嗰度賺嘅，全部都唔使俾所得稅嘅喎。接住落嚟咧。當然啦，外國人咧要報稅，咁其實一定係有一個稅務嘅，即是呢個 percentage 啦。咁好啦，我想問下外國人報稅嘅嗰個percentage 係幾多？喺 Malaysia 嘅話咧，其實又冇分外國或者係本地嘅，總之我哋係叫做 tax residence。OK，呢個 tax residence 係點樣 qualify 咧？tax residence 嘅話，你喺 Malaysia 最簡單就係喺 Malaysia 超過182日啦。OK，咁如果180日需唔需要連續性咁樣去住咧，或者係又出又入嚟 Malaysia 都得啊？總之係 within the year 1年之內嘅話，你可以出入，總之加起嚟182日就 OK 咗啦。OK， 我知道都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嘅，就係我第一年冇182日，但係第二年都冇，我仲有咩方法去將自己變成 tax residence 咧？rules 就係90日嘅 rules。So for example， 頭4年入邊，你有3年係喺 Malaysia 90日嘅話咧，其實第4年你都 automatically 會 become tax resident 嘅喎。對於如果唔可以一次性嚟住182嘅朋友咧，咁你忍耐下啦嚇。點樣忍耐下咧？忍3年。OK，點樣忍3年咧？第一年住90日，第二年住90日。第3年住90日，雖然你前3年唔係 tax resident， 但係咧你第4年咧就 qualify 去做 tax resident。好啦，咁我就問啦 ，tax resident 係咪着數啲啦？梗係啦。除咗有免稅額，仲有咩咁着數咧？咁 tax resident 嘅話咧，佢有稅率，我哋講 tax rate 上邊有好靚嘅稅率，我哋叫做 skill rate。skill rate 就係講打一個比喻，你有0%到30%，所以可能中間你淨係需要俾12%咯，有時俾14%，所以呢個係 tax resident， 係 based on 你嘅 income， 越賺越多就俾越高嘅稅啦。但係 if 你 non tax resident 嘅話，就 flat rate 30%。即係話，如果真係你呢兩個方法咧都冇辦法去達標咧，咁你就唯有俾30啦。啱啦，30就係 flat rate 啦。flat rate。咁好啦，兩者之間再問清楚啲啦。咁 tax resident 除咗可以有免稅額，仲有乜嘢可以扣除？有時頭暈身氣睇病啊，嗰啲單可唔可以收齊都可以再扣 tax 嗰個嘅話咧 ，if medical 嘅話咧，佢就有分咯。For example， 你打 vaccine 嘅話咧就可以，你頭暈身氣啊呢啲就唔得嘅。除非 touch wood 你嘅 parents 有 serious disease。serious disease， for example cancer 啦，或者呢啲 treatment 嘅費用咧，佢就有 certain 嘅 relief 可以扣嘅。OK， 咁呢個就 for tax residence 啦。咁如果係唔係 tax residence 講緊嗰30%，可唔可以咁樣扣啊？唔可以。真係都幾大分別喎，咁樣。咁樣大家努力啦，最少你要嚟住90日啦，或者1年要嚟82啦。OK， 好啦，咁我要代表觀眾問以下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咁講到呢個俾稅同唔俾稅啦，咁成個步驟應該係點樣開始咧？
if 第一次喺 Malaysia 仲未有任何嘅 income tax number 嘅話，first 你就一定要去 LHD， 就係我哋呢度嘅 Malaysia 嘅稅務署啦，稅務局啦，所以呢度去申請嘅。So for example， 你就攞你嘅 passport。去填寫一啲 form， 等佢即刻就會俾你一個16 digit 嘅 number 咗嘅。Once 你 key 入我哋嘅 online system 之後咧，你就可以 online 報稅咗，非常簡單。自動攞到呢個報稅嘅號碼啦，即係俗稱係呢個 TIN number， 係咪？啱啦。咁好啦，咁亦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啱啱先學到嘢，原來報稅同埋交稅係唔同嘅嘢嚟㗎喎。啱嘅。其實兩者之間有咩分別？報稅咧唔等於交稅，咩意思咧？報稅係我哋嘅 duty， 將稅務交上去。但係你記得頭先我哋講 tax resident 係咪要俾有免稅嘛？啱冇？所以 if 你真係免稅嘅話，你報咗稅唔等於外交稅嘅喎。所以總之係加多其他嘅additional income 先至外交稅。所以我哋呢度有講報稅唔等於交稅，但係我哋嘅 duty 係一定要報稅上去。好啦，咁講到嘅報稅咧，每年咧嘛，即係政府咧係有一個 deadline 嘅。咁 Jennifer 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嘅 deadline 係幾時？得，冇問題。所以我哋講 personal income tax 就係個人稅嘅話咧，有兩個 deadline。So first 就係 if 你淨係有 employment income 同埋租金收入嘅話咧，呢兩個就係4月30號嘅。OK，if 你有 business income，for example 你有啲 enterprise business 啊或者 commission income 嘅話咧，就係6月30號嘅。我忽然間諗起一個問題啦。咁我哋講翻租金啦。咁你就話冇一啲免稅額啦，都有啲唔可以有啲 tax relief 啦。但係相反，如果係個單位入邊所有嘅開支，例如管理費啊嗰啲，又可唔可以扣除咧？一定可以啦。嚇死我！原來嗰啲係可以嘅。咁有咩可以扣除咧？多謝 Jennifer。For example， 你租一個單位出去，你嘅租金收入你可以扣嘅一啲費用咧。就係 for example 你嘅 fire insurance 啦，或者你有地稅啦，quick rent assessment 啦，或者係你有請啲 agent 幫你買嘅喎，中介費啦，或者係 maintenance， 所以你有 repair maintenance 或者裝修費呢啲全部都可以扣喎。maintenance 或者係 service charge 全部呢啲都可以扣稅嘅。維修費。咁當然啦，應該少不了每個月最緊要嘅，我哋每個月都要俾嘅呢個管理費就一定可以扣㗎啦。或者係供銀行嘅呢啲利息。都係可以扣稅㗎。即係你每一年如果係你有做 mortgage 啦，供嘅利息都可以攞嚟扣稅嘅。啱。OK 喎，咁又未至於係好壞嘅消息。咁呢啲都仲可以扣。好啦，咁講到租金呢邊啦，咁我哋就依家問另外一個問題啦，就關於呢個盈利稅啦。咁就係嗱，譬如我哋有啲投資者咁去有個物業咁。喺其實去買嘅物業嘅呢段時間啊，有乜嘢稅務係要俾政府㗎？賣嘅時候咧，當然就唔使俾稅啦，因為你仲未有收入嘛。但係if你賣出去嘅話咧，就有呢個盈利稅啦。咁亦都俗稱係 RBGT 嘅 Real Property Gain Tax 係啦。咁呢個盈利稅咧，由於對於我哋外國賣家嚟講咧，係點樣去俾咧？佢有分你 hold 你嘅 property 幾多年咯。所以 if 你 hold 你 property 超過5年嘅話咧，咁你淨係俾10% 啫。但係 flat rate 啱啦。但係 if 你真係少過5年嘅話咧，咁你最高係去到30% 嘅 RBGT 嘅。哇！嚇親人啊，30%好多。但係放心 ，OK 就係以下我要問嘅問題係有巧妙嘅就係，咁呢個第一年咧係幾時開始計咧？係我交屋嗰陣時計第一年啦，或者係幾時開始計？咁 good news 喺 Malaysia 嘅話咧係 based on tenancy agreement 嘅，就係你簽合同。所以我哋喺 Malaysia 呢度成日你簽咗未必有3年4年嘅 construction period。其實你一簽 agreement 嘅時候攞到屋企鎖匙嘅時候有4年嘛，其實你4年已經過咗啦，你淨係 hold 多1年時間啦，你其實就係超過5年咗。OK 可以。嗱我幫頭先 Jennifer correct 少少啊，咁應該係 S&P Sales and Purchase Agreement 嘅時候，即係當你簽買賣合約嘅生效期嗰陣時候咧，就開始計啦。咁如果你係買樓花，咁個樓花要4年起好，咁換言之咧，收樓嗰時已經過咗4年啦。咁可能你 keep 多1年，5年之後咧，你就係 flat rate 18%。
咁 15% 咧又未必真係要俾要俾稅嘅喎。咁講明係盈利稅啦嘛，即是話有賺先俾，咁冇賺咧就唔需要俾，係咪咁咧？係啊，因為你有律師費噶嘛，你中間嘅話有中介費噶嘛，所以你可以扣除呢啲全部嘅費用啊，或者裝修費，總之扣晒咗中間嘅盈利先至愛俾 RPGD 盈利稅㗎。咁即是話你以後售出嘅賣價啦，即係你個價錢同埋你買入嘅價嘅差價，咁嘅差價咧，首先係一個 gross 嘅 income 先，即係 gross 嘅 profit，再扣除所有嘅費用，咁就會喺個 net profit 嗰度咧，先需要計呢個10% 嘅。咁另外一個就係、如果萬一你冇賺錢，咁即係話你都唔需要俾啦。嗱，咁你知啦，我哋好多外國嘅呢個朋友咯，其實佢哋好多時喺其他國家，例如美國啊、加拿大啊、Australia 啊、英國咧，都有一個 double tax system 嘅煩惱話。咁我想問下，馬來西亞有冇呢個 double tax system？咁 Malaysia 咧就非常之歡迎大家過嚟，係冇 double tax 嘅。So for example，你今日你喺外國已經係俾咗稅啦，你嗰啲收入帶嚟 Malaysia 係唔使再俾 tax 㗎，我哋係冇 double tax 嘅。呢個咧就係點解馬來西亞對好多人嚟講咧，依然係有一個優勢嘅，因為我哋冇 double tax system。咁我相信咧，好多我哋朋友一直好關心嘅問題咧，我今日已經代表咗大家咧問咗我哋嘅 Dr. Jennifer 啦。咁亦都好多謝 Doctor 今日解答得咁清楚，俾大家明白，亦都讓大家咧可以放心，下次盡量放心過嚟馬來西亞啦。OK，Welcome to Malaysia。Welcome to Malaysia。好，我哋呢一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亦都多謝 Jennifer。Thank you，拜拜。拜拜。